點解你着埋三焗桑拿噶？哦，咁樣個看法有益噶。係咩？呢本好啊，我同你換啊。好啊。焗多陣啦，焗多啲陣啦。出唔出啊？拜拜。咁啦。先生，時鐘定過夜啊？過夜，俾86蚊佢啊。唔使找啦，俾3盒袋我。哦。哎呀，入嚟啊！唔該。喂，乜你咁熟嘅？嚟得多咪熟咯。嗱，我同你係第一次，俾個好印象我啊。喂，你估你有冇45分鐘啊？嗱， 7次加埋。1次啊，你自己諗過啦，唔掂咪叫人送定2打雞精入嚟。我諗都唔使啦，咁啊多數抬出去。唔好講咁多啦，乖乖地入去沖翻個靚涼，沖乾淨啲啊，知唔知啊？差人啊，查色魔。查色魔關我咩事啊？我哋幅拼圖呢個色魔樣同你個樣非常之相似，所以請你翻去調查。哎呀，我見過佢噶啦，呢個色魔啊，鬼鬼祟祟啊！我同我個同 lift 啦，爭啲蝕底咗啊！咁矮嗱，我唔係啊！我只話聽啲嘢好唔正經噃。喂，我哋講啲嘢好正經噶，真係正經。如果係正經，唔怕講俾大家街坊聽下。你咁講啦，我係話我係向日葵，佢係陽光，仲有我係病人，佢係我氧氣咯。仲有啊！講啊！講啊！我係鮮花，佢係牛糞咯。阿鳳啊！阿鳳啊！阿鳳！喂，係呢間銀行啊！跑咧！哇！誒？阿女啊，個槍字點寫？唔係5錢都唔識啊嘛？啊，槍畫咧。乜？咦？你有槍？嗯，我日日都抬住噶啦。你冷靜啲，千祈唔好咁衝動啊！你唔應承我就衝動咯。我會照足你寫咁做噶啦。啊？真嘅？唔好俾人知喎。我即刻做。即刻得咩？咁行啦。你要我跟你走啊？咁你話得噶嘛？唔好啊！我俾晒你，你唔好捉我做人質啊！睇清楚未啊？喂，明唔明啊？得啦，人哋明你想點啊，衰鬼！又會咁開心嘅你？梗係啦，人哋等呢個機會等咗好耐噶啦，真係刺激啊！咁仲唔快啲？使咩咁猴急啫？係都今晚放工先啦！黐線嘅你，我邊日等得咁耐啫？你都係想得到最後嗰樣嘢啫嘛？係啊，我而家要啊！就算我肯啊，都唔可以喺呢度噶，俾人睇見有乜好睇喎？點會啫？你唔出聲咪冇人知咯？唔得噶，我喐緊嗰陣時啊得好大聲噶。嗱，你唔好幾吉噶啦，你摸下我帶咗咩嚟？哎呀，你點知我中意食蕉噶？你咁緊張？冇啊，打劫啊！打劫邊度？邊度？
唔該。好用啊！哦，原來你打好用啊！唔好用！喂喂，冇亂攞槍啊！話你聽啊！喂，翻頭，放手啊！翻頭啊！你顯自神探啊！嚇！等陣轉槍。喂喂，睇住，行啊！好用啊！冇追出嚟啊！拜拜。喂，咪走啊你！咪走啊你！